呢一個 video 咧，我哋會講解下咧點樣可以喺macOS 嗰度咧，就係安裝咧Homebrew 嘅嚇。咁而家咧，我會係去 brew.sh 呢一個嘅網頁嗰度。咁去咗呢個網頁嗰度之後咧，佢會有一個嘅安裝嘅指令咧，我只要撳呢個掣 copy 佢啊，跟住咧喺系統嗰度咧就去terminal 嗰度咧就可以嘅啦嚇。而家系統呢度咧係仲未安裝嘅，咁我哋咧撳command V 咧就可以 paste 落去啦啊。咁喺嗰個指令入邊咧，其實係需要一個叫做root access 嘅，咁所以我而家會打 sudo 嘅 password 啦。咁咧佢會安裝咧一啲嘅 program 咧去呢幾個嘅folder 嗰度嘅，咁我撳 enter 去確認。嗱，咁安裝完咗㗎啦，咁佢上面呢度咧有個 warning 喎，佢就話咧呢一個OPT Homebrew bin 咧就唔係喺我嗰個 system path 嗰度嘅嚇，咁嗰個做法好簡單嘅啫，我咧就將佢將呢一個嘅呢一個嘅 folder 咧，我 copy 咗佢嚇。咁跟住咧，我去嗱，所以而家咧，我喺系統嗰度咧，我揾 brew 呢個指令係冇嘅嚇。咁所以咧，我而家咧，我要去edit 咧以下呢個檔案嚇，就係 etc 啦 path 啦。呢個檔案咧，其實就係控制住 macOS 咧有啲乜嘢 system path 嘅嚇。嗱，咁果然係啦，未有頭先嗰個Homebrew 嗰個 path 嘅，我而家咧就係加翻落去啊。咁加翻落去之後咧，我而家重新開翻個 terminal 先。嗱，咁我而家咧揾翻頭先安裝咗 Homebrew 㗎啦，揾翻brew 呢度咧係已經係安裝咗啦。如果我想睇一睇一個全新嘅 Homebrew 咧，佢有啲乜嘢係安裝咗咧，我係打呢個指令啦。咁佢喺全新嘅 Homebrew 嗰度咧，任何嘅 formula 啦，同埋 class 咧，其實係嗰啲完整嘅軟件咧，佢都係尚未安裝嘅。咁譬如話，我而家我想安裝咧最新嘅Python 嚇。咁譬如我而家睇一睇咧 system 入邊咧有冇 Python 喺度先？有嚇。咁macOS 嘅附送嘅 Python 咧係嗰個版本比較舊啲，就係3.9嚇。咁我而家咧會用 Homebrew 咧安裝個最新嘅 Python 嚇。咁要點做咧？嗱，我首先咧就用 Homebrew 咧update 咗嗰個嗰啲叫做 package 嘅 cache 先嚇。好啦，咁跟住咧我就去搜尋啦，有啲乜嘢 Python 嘅版本咧？咁會見到啦，由3.9至到3.13咧都係有嘅嚇。咁我就想裝最新嗰個3.13。咁喺呢一度咧，我將佢改成咧 brew install Python 3.13。
OK 安裝咗嗱，安裝咗咧，我睇一睇咧就嗱、系統上面咧嗰、個嘅 Python 咧係喺 Homebrew 嗰一個，咁我系統上面咧而家係有兩個 Python 嘅，一個咧喺 Homebrew， 另一個咧喺Userbin 嗰度。咁我知道我而家咧係最新版本㗎啦。我而家咧要重新開我嗰個 terminal 先嚇，呢度係3.13啦咁如果咧即係你用 Homebrew 安裝咗 Python 之後咧，發覺 Python 嘅版本咧都仍然係舊版本咧，你可以咧就用呢個指令就係 which-a 睇一睇咧Homebrew 嗰個 Python 咧係係咪排第一先嚇？如果唔係排第一咧，你就需要去你需要 edit 咧呢一個檔案嘅你需要 edit 呢一個檔案咧，將 Homebrew 邊 Python 嗰個嘅 interpreter 咧就係擺喺最前啦咁你想知道咧佢哋係咩版本咧，其實可以咁樣嘅你可以咧咁樣 copy 佢見到啦，就 Userbin 嗰個系統送嗰個咧就3.9啦咁啱啱安裝呢個咧就係3.13嘅譬如話，如果你 Homebrew 嗰個咧唔係排喺最先咧，你就要咁樣打 sudo 不如用你嘅 text editor 啦，譬如我用 Nano 啦，跟住咧就edit 咧/etc/paths 呢個嘅檔案咁喺呢度，如果譬如話嗰個 Homebrew 唔係擺喺最開頭嘅譬如係擺喺最尾咁講嘅咁你就要將佢咧係擺翻喺最開頭嗰度要將佢擺喺最開頭嗰度，咁所以喺個 system path 咧就可以呢一度就有一個嘅即係優先啦咁我而家咧就唔需要改佢好咁呢度就講到咁多。